早晨，早餐有約，Carl與你閒話家常。呢個唔係烹飪節目，只不過借啲意咧，同大家閒話家常一番啦。咁啊，等關心我嘅每一位都知多啲我嘅近況、我嘅病情啊咁嘅。今日天氣已經好咗好多噶啦，尋日仲係陰陰咁嘅，又落雨。今日咧望住個天氣食早餐咧，心情都唔同啲。今日又係啦，整個早餐彩色少少，睇一睇。咁呢個慢慢先享受啊！呢個主角啊，水果。跟住到呢一片魚啦，野生三文魚啦，落啲檸檬汁啊，咁陣間食。有 warm salad 啦，咁就又係紅紅綠綠，橙橙黃黃咁樣。咁啊到呢一個啦，呢個中東包，咁啊落咗啲嘅蘑菇啦，咁同埋乾葱咁樣，咁唔知得唔得啦？咪試下嘅。跟住就蛋啦，佢落到叮咁多嘅煙鴨胸啦，哇，都幾香。試邊個先咧？好啦，試啦呢個先啦。少少煙鴨胸都可以咁香口啊！爭啲介紹漏咗嘅呢杯羅漢果啊、南北杏啊、龍脷葉啊等等，呢少少陳皮，話潤肺開聲啊！聽到我把聲都麻麻地。今日3月8號啊，我哋叫做38婦女節。我相信睇嘅短片咧都唔少係女士啦。等我真係送上最真誠嘅祝福啊！38婦女節快樂。咁啊，講翻呢2日發生嘅嘢啦。咁啊，先講翻尋日啦。同埋3月7號啦。咁啊，上到香港大學深圳醫院，咁啊要做嗰個治療啦，因為成功咁可以喺尋日開針啦。咁就係要注射標靶同埋一啲嘅免疫治療嘅針藥啦。咁每3個星期1次嘅開針，咁今次已經係第3針。咁喺3個星期中間就要食啲口服化療藥咁啦，大致係咁啦。咁啊，尋日一早就要上到醫院啦，咁啊辦理手續啦，咁啊等待配藥啦。通常都係等待期間就係去附近食啲嘢啦。我哋就係唯一選擇就係一間港式嘅茶餐廳啦，醫院裏邊嘅咁啊翠 X 餐廳咁樣，喺嗰度食完嘢就等醫務人員去安排啦。咁啊就接受注射。咁由12點鐘開始吊啲針藥，到大概完成4點鐘到啦。前後約莫係3個零4個鐘咁樣。咁好順利嘅。咁喺個過程裏邊咧，就都會監測住啦。咁但係佢哋好擔心我一樣嘢，今次係特別啲嘅，就係好想了解我嗰個白血球啦，同埋血小板嘅情況，因為呢2樣嘢都係會影響究竟係咪繼續落去進行呢個嘅治療啦，或者接受針藥啦。因為我嘅白血球嗰個數目唔達標啦，血小板又係唔達標啦，咁所以嗱聲諗起佢都好穩陣啊！一 check 到之後話打支升白針先，即係升白血球針先離開醫院啦咁樣。咁另外呢幾日都要食一啲嘅升血小板藥啦。咁成件事情咧，我成日覺得而家都好慣噶啦。咁啊，去深圳完咗治療翻嚟香港，我最要適應係咩咧？就係唔係啲咁嘅往返路程，反而係普通話，係普通話。我諗我講可以慢慢講到，但係聽咧係真係有時好困難。幸好到而家都叫做可以適應啦。咁成個治療當然係好乏味啦，好唔係一件樂事啦，係相對得我都係辛苦啦嚇。即係，但係我又要用另一個角度去諗啦，即係呢個係一個體驗嚟嘅嚇，亦都當係一份功課啦嚇，你可以當係一個功課。好多嘢可以學，好多嘢可以了解，擴闊自己嘅睇法、視野等等。譬如尋晚去醫院，我
好得意，我見到佢搞咗個 party 呢個生日嘅派對咁啊，幾特別喎。咁又會接觸到一啲嘅病友啦，咁啊從佢哋身上又聽多啲故事啦，咁樣。其實每一次上到去醫院，雖然就係真係又吉呢樣抽嗰樣，驗呢樣食嗰樣嚇，咁但係都總係有啲嘢袋落袋，總有啲嘢咧係令人可以再一次去思想、去反省。健康當然無價啦，但係我哋當擁有健康嘅時候，大家都真係好好要珍惜。講咁多先。Heal me, O Lord, and I will be healed. Save me, and I will be saved. Heal me, O Lord, and I will be healed. For you are the one I praise. You are the one I praise.